想同大家講下糖尿病啦。糖尿病咧有一個好明顯嘅一個典型嘅徵兆咧，就係出現一個嘅多尿啦、口渴啦，同埋咧會出現暴瘦嘅現象嘅。點解會出現呢個嘅血糖偏高，又或者甚至乎咧出現呢個嘅糖尿病嘅問題？其實咧會出現糖尿病咧，其實佢唔係單純係嗰個血糖升高嘅問題，其實係我哋身體嘅代謝咧出現咗一個問題。咁點解會出現呢個代謝嘅問題咧？主要咧就係因為咧我哋平時嘅日常飲食咧有太多高糖高甜嘅飲食，令到咧我哋嘅細胞咧負荷過重啦，唔想再接收任何嘅糖分嘅時候咧，咁所以咧令到所有我哋食落去嘅有糖分嘅食物咧，呢啲糖分咧都滯留咗喺我哋嘅血管嗰度，繼而先至會導致到我哋有呢個嘅血糖偏高嘅一個問題嘅。